日星期六，咁天文台咧早幾日就話咧5、6日都會落雨，但係今日好好天，係冇落雨喎，幾好啊！咁咧，我今日晏咗，咁所以咧佢又匿埋咗，咁我都要揾佢嘅，咁啊都先揾到你啦，好開心啊！揾到爸爸，嚇，餵到爸爸食嘢啦，咁啊唔使肚餓啦。我加咗少少水落去嘅，即係偷雞飲水咯。都好嘅，唔落雨。起碼啲流浪動物冇咁陰公先啦。不過好熱好熱啊！哇，我都出晒汗，汗流浹背。所以我覺得啲義工都好叻嘅。我唔算叻啦，淨係餵佢啫嘛。係啊，食得好好啊，食啦。好乖啊，係啊，我話你食得好好啊，係啊，唔使裝。好啦，慢慢食。同佢裝咗水噶啦，揾佢嗰陣時。唔係啊，呢度咧都係㗎，我哋未拆啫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嗰啲物流哥哥又嚟咗啦，幾好啊！你又可以看住啲物流貨物啦，做看貨物的小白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嗬，係啦，食啦，係啊，食啦，乖，係啦。